今日要分享呢對 Adidas， 大家見到會唔會覺得隻色好得意呢？其實呢度一對上面咧係寫住香港，個禮咧就好似茶餐廳落單嗰張紙咁。上面係寫住呢度香港，成個 concept 都係嚟自香港嘅茶餐廳文化，所以佢呢度綠色呢啲 pattern 咧，其實就好似我哋香港啲舊時嗰啲地磚咁，只係港澳限定。另外一對又係好過癮，就係呢一對，呢度都係有香港嘅字啊！呢度香港，咁佢呢隻係藍色，咩咧似大排檔有一個飲勝嘅碗攞嚟飲啤酒個碗，所以佢側邊就係會寫住有個勝。其實佢仲有啲系列係出衫嘅，咁背脊啦就見到有個西多士凍檸茶香港茶記，大排檔又係有個勝字啦，後面就係呢個戰勝碗啊，就係可以倒啲啤酒落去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分享，拜拜。